有南瓜糯米飯，老婆話要攞呢個特色嘅，要攞嘅呢個。一方面就係老茶客過嚟食啦，街坊啊叔叔咁樣火爆抵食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，都唔算太離譜啦。買今晚食，好。而家朝頭早7點喺酒店樓下，呢度好多車啊！琴日咧我哋停車喎，即架車翻到嚟揾停車位，完全揾唔到停車位啊！最尾停咗去前邊，咁嗰度都係一個停車位嚟㗎嚇，全部停到滿喎，講明呢個酒店都幾受歡迎，有啲仲擋住條路添。不過咧，人哋客人喺樓上叫落嚟就得㗎啦。我哋而家去食早餐，咁酒店樓下各地車牌都有，好正常啊，東莞㗎啦，梅州㗎啦，深圳㗎啦，香港㗎啦。又或者係湖南㗎啦，都有嘅。我哋一直往前行，轉左去食早餐，過馬路喺嗰度。彩碟軒啊，食蛋撻，食麵包，仲請人添。呢個海鮮酒樓，服務員3600，睇嚟呢度附近都係呢個價錢。服務員啦，我講就係中山早上嘅情景啦。咁啊，前邊咧就係我琴日帶大家睇樓價嗰個地方咯，都幾安靜，朝頭早。咁啊，超市又開門噶咯喎。面就係我哋住嗰個酒店，咁啊3層樓啊，好似係最高。隔離就係捷飛酒店，朝頭早一早開門。呢度係到貨啦，超市。3蚊，係西瓜有。今日咧仲係假期嘅日子嚟嘅嚇，好少人咁早起身啊！我哋都係飲啊早茶，我哋真飲早茶，酒店式公寓480蚊一個月喎，唔係一日喎。一日嘅酒店都要呢啲啦。哇！咁啊，呢啲係喺度長住，就呢個上邊咯。長住88蚊一晚。由於實在太早，好多鋪頭都未開門，都好多鋪。真係早啊，好少人。好少咁早，前邊嗰啲有咁早嗰啲就係嗰啲阿叔阿伯啊，同埋搞下衞生啊嗰啲即係退休環衞咁咯。好早飲茶嘅有一啲。嗯，早起身好多菜販都開工。呢個就係早上嘅中山，呢度屬於南區。咁啊，我哋要飲茶地方一直往前行，呢度就有擺攤啊、墟啊，幾好啊！呢一區都可以。通常有呢啲墟啊、趁墟嘅咧，個物價都唔會貴得去邊嘅。咁又有爐兜粽啦，度仲有個大市場添，好大喎！好香啊！好嘢買嘅喎，係阿叔攞出嚟嗰啲。通常趁墟都要早，今日就係趁墟嘅好日子。又有雞蛋啦、辣椒啦、瓜果啦，成行都係喎。好清熱，尤其一斤應該係啦。椰菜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嗰個莧菜。哦，莧菜頭啊，隔離係魚腥草。買過呢個咯。哦，車前草、利尿。嗯。仲有呢個花，呢個係叫咩花？嗰啲南瓜花嚟㗎。哦。好多蜜蜂。南瓜花，哇！全部都。嗰啲係蜜蜂嚟㗎。全部都係蜜蜂啊！嗯哼。係咯。冇打藥㗎。打咗藥就冇蜜蜂埋去。有啲係可以攞嚟釀嗰啲肉入去啊。哦。釀啲肉。係啊，釀肉。嗰個花包住啲肉。呢啲墟一定要早先得，連名都冇嘅。嗰隻崩大碗係嘛？崩大碗右邊。係咪啊？呢隻咪崩大碗嚟？又係清熱㗎啦。係啊，都係涼茶。嗯。隔離啊。仲有燒臘啦，對面有番茄啦。
湛江燒豬，個檔販都仲未開門，同埋仲有菠蘿。上次買嗰啲菠蘿根本就唔係神灣，其實都知㗎啦嚇。呢個唔似係，不過應該唔會差。啲地方識得用嗰啲當地特產啊，做推廣旅遊業啊。神灣嗰啲人全部係上去摘菠蘿啊，喺嗰度即係作為一個旅遊業咁樣啊。過去不單止喎，行過去嗰度仲有，等陣我哋飲完茶先至過去。仲有港口排骨飯，好出名嘅。好鬼多嘢食啊！中山其實多嘢食，冇錯。你要慢慢行。行下，慢慢行下咁就揾到。呢度入邊嗰啲啊嗰邊仲有墟㗎。係啊。等陣食飽先至過去睇啦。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喺前邊。其實就揸車過嚟好嘅，不過朝頭早又揸車唔好嘅，梗係慢慢行下㗎嘛，10零分鐘嚇，嗰度過去。全部係芒果樹。係啊，芒果樹。不過呢啲通常就好少食嘅，同埋好酸。呢啲綠化芒嚟，但係食得到嘅都。招工雪糕廠。嗱，4200喎嗱，唔加班喎，仲要寫住。寫住唔加班。包食3餐。咁呢個好喎，佢寫埋如果加班你就咁多錢，雪糕加班飲食8天咁多錢。係咯，我呢個正式喎，嗯。正經啲喎嗱，加班啊5000幾，加4日班啊咁多，唔加班啊咁多，加4日都係咁多。而且雪糕廠有個好處咧，唔會太熱啊裏邊，你想熱都難啊。有啲廠房佢嗰個環境係好差、好熱嘅，就好似呢啲咁嘅，有把風扇吹下咁啊。吹索注索嘅。哇，200幾蚊啊！技術工人嚟㗎嘛。技術工人啊嘛，屬於。梗係啦。即係嗰啲注塑廠啊。咁啊，跟住呢啲係分揀蔬菜。4500到5000。即係嗰啲外賣嗰啲賣菜嗰啲啦，可能係。洗碗工人5200蚊。喂，其實咁睇翻咧。唔低喎，佢哋嘅工資都低就唔低，但係你而家咁睇咧，好似咧平咗啊！我哋有一次係開車嚟嘅，喺嗰度停住部車。我哋去向群食店，係咪咁叫啊？嗰度食早餐、飲早茶，都算係飲早茶㗎啦。佢就冇之前喺三溪嗰個咁墟冚自己去攞嘅。呢度係咪自己攞㗎？唔記得啦，我哋都飲過一次，飲得太多呢啲咁嘅類型嘅，呢個嚟過一次咯。但係當時好似同個女嚟嘅，唔係我同你嚟，係嘛？唔記得晒。好似唔係自己攞，亦都有自己攞，又有自己攞，又有送上嚟，好似係。佢又幫我哋點賣。佢有少少似，即係啲食物內容唔似懷舊。懷舊有少少似海口嗰啲咁樣樣，但係就冇檸檬茶咯。係啦。少少似海口咧就中西都有，中西都有。佢呢度啊中式多啲，廣東嘅風味多啲。延伸到香港啊，變成茶餐廳。即係佢啲飲食文化會一路演變嘅。會大家交融演變，同埋適應佢當地嘅生活節奏啊嘛。廣州就滋滋悠悠坐低慢慢嘆。都仲係比較傳統嘅。你茶樓入邊嗰啲嘢都仲係好傳統，但係就有創新。係。即係啲點心。咩紅米腸啊嗰啲咪創新㗎咯。係啊，譬如你去到海口，因為佢有華僑啊嘛。佢就會有啲咖啡。係啊，佢有咖啡飲啊。你好少見到廣州嗰啲茶樓係會有咖啡㗎嘛？冇啊。冇。好少在廣州，因為一路演變到香港啊。香港就肯定有咖啡，仲有奶茶啦。又或者演變啲絲襪奶茶出嚟啦。所以真係一路變嘅會。咁你唔同嘅地方其實都會有啲區別。冇錯。去到澳門咪食豬扒包咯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你去到每一個地方咧，一定要試當地嗰啲。你唔好嚟到講嶺南地區，你係試北方菜。係，咁就唔會好食得去邊。呢度又有一個食店，呢個係食薑㗎，月嫂薑啊！好香喎，喺門口聞到啲薑嘅味。啲人唔係一早食薑，佢話呢間嘢咧就賣薑嘅，即係嗰啲月嫂嗰啲薑啊。但係咧朝頭早咧就冇理由一早有人食薑，阿叔都唔會同你食啊。就係點咧？就係賣早餐、雲吞麵嗰啲。嗰陣食完打包會翻去。
咁樣啊？呢度挖緊路喎，嘿，真係放假人哋休息中㗎嘛，冇計啦。我哋咧就喺呢度飲茶咯，有位㗎，但係坐邊個位好咧？係啊，睇下先。就係呢度愛群食店啊！咁啊好多叔叔阿姨啊，一早就過嚟飲早茶㗎啦。上次我哋坐右邊呢張台咯，今次睇下坐邊度啦。哇！我哋諗住早啲嚟到有位啊，都好火爆喎！呢度咧又係咁樣現場攞點心嘅地方咯，現場攞嘅蒸好邊樣，喜歡邊樣攞邊樣。有南瓜糯米飯，老婆話叫攞呢個特色嘅，要攞嘅呢個。仲有啊，靚女攞緊個湯出嚟，同埋仲有蒸豬大腸啦、鯪魚頭啦、雞翼啦、咖喱雞翼喎。呢邊咧全部都係啲粥啦、牛腩啦、炒麵啦。上次都冇，因為上次我嚟得太晏，9點幾先起身，邊度喺度仲有嘢食咧？仲有蛋撻。呢個係魷魚酥啊，同我哋平時去飲茶見到嗰啲真係好唔同。好多涼菜啊，譬如話呢個龜苓膏，下邊仲有啲白糖糕，個蛋撻咯，係啊，要個蛋撻食下先，甜甜地。糖糕啊，蛋撻唔該，蛋撻。佢係糯米嚟嘅，因為呢個未食過，所以我就點解又叫呢一個？呢個係上邊有排骨、糯米飯，下邊係南瓜墊住嗰啲糯米咁去蒸嘅，19蚊。19啊，呢個？呢個係我睇住個啱送出嚟嘅啫。新鮮啊，睇佢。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中間呢個就啱先攞個蛋撻，蛋撻就11蚊，有3粒。3粒蛋撻仲熱嘅，我摸過啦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呢個粥。呢個咧就係魚片粥嚟嘅，中山食魚都好出名啊！雖然我哋唔係好中意食脆肉鯇，但係即係知道佢哋啲肉魚都係好出名，好識養魚嘅。咁咧呢個粥咧就幾錢啊？11蚊啊！哇，咁抵食喎！仲有點心啦，嗰邊係蒸㗎啦，點心都未睇嘅，食完一樣先。同埋粥粉麵飯啦，邊度冇位？二來咧隔離搞緊工程，咁啊梗係坐入嚟好啦。今日真係好坐，呢個位幾舒服。呢個裏邊啦冇位，冇話就算有咧，可能都要搭台嘅。冇話咧呢啲2人座啊 ，very good。係咪應該先食咗啲排骨，再食啲糯米飯？另外呢度咧係咁樣俾錢嘅，佢唔係電子記帳啊，電子落單嘅，吸引咯。嗱，你要粥咁啊，喺後邊寫住魚片粥。呢個應該係11啦。係啊，11啦，我知啊，11蚊咯。試下糯米先咧。中山呢邊都好中意食排骨嘅。佢哋有一個好出名嘅名菜叫做排骨飯，甚至早出名過順德嗰個乾蒸排骨嘅，不過就做法唔同咯。呢邊就真係蒸，都好多人要喎。哦，呢啲我怕佢人家冇啊。係。早啲攞嗰啲。呢啲佢唔會長期供應嘅。係啊，好麻煩㗎，你蒸熟個南瓜又剩。我之後睇過，喺精美點心4個字後邊咧就工場啦。咁嗰啲師傅咧做完啲點心咧，咪攞出嚟蒸好咪賣咯，即係純手工啊！呢啲咧就好少預製㗎嚇。呢啲冇預製。點預製咧？好軟糯喎，佢嗰個米都糯米啊，佢唔係嗰種硬啊，又或者軟啊，啱啱好適中嘅。硬薯其實咁樣蒸係好難嘅，大家知唔知啊？每樣食物熟嘅程度都唔同，咁梗係分開蒸好啲糯米先至擺個南瓜上邊咧。南瓜都唔係咁容易蒸熟嘅，幾好呢個糯米飯。呢個糯米飯食得翻細個嗰種味道，細個食嗰啲糯米飯仲會硬啲啊！佢呢個一路蒸住咧，軟啲腍啲啊！大學有冇食糯米飯啊？你咧好少會煮糯米飯，一來啊天氣唔凍啦，二來咧有好多功夫啊！佢又要煮嘅過程煮好咧，又要適合嘅時機去攪拌佢啦。
你要落啲料啊，譬如話嗰啲臘味啊嗰啲咁樣嘅調味。如果全部走埋一邊就唔好味嘅啦嘛。仲有啲葱啊各種咁啦，都幾好呢個。係啊，而家下邊仲會再多一個南瓜同埋糯米添。中山呢度整成，即係呢一間店整成糯米飯。糯米下邊仲有南瓜，下邊係咪有南瓜？蒸熟咗㗎啦。你食啦，全部。南瓜好甜。仲有質感喎南瓜，唔係話煮到軟晒、爛晒、腍晒嗰種，好似一隻糊嗰種，唔係，仲有嗰啲纖維啊食得到。落嚟啊，試下啲粥啦，已經放涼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再擺一擺先。魚片粥，裏邊仲有瘦肉啊，雙拼哇！好綿嘅，現場好熱鬧啊，非常之熱鬧。然之後好多遊客啊嚟到嘅都係一早起身先有茶飲噶嘛。我等一等，我想試下蛋撻先，要趁熱食喎。佢下邊有個咁樣托嘅。都幾新鮮個蛋撻，鬆化。有啲遊客咧都學識我哋洗茶杯嗰啲技術嘅，勁喎！哇，仲攞到好多點心添。入邊大把位，原來入邊好大喎。原來入邊仲有好多位，應該佢成個建築物都係佢嘅，起碼有裏邊好多位嘅。不過呢度咧近攞嘢食啲咁解嘅啫。呢度好似係近攞嘢食啦。嚟到粥食粥，1蚊抵喎個粥啊！佢落咗少胡椒粉嘅上嗰陣，佢就唔似中山呢邊咧，就唔似係順德咁樣配埋一個豉油碟俾你，好鮮啊嗰啲魚嘅鮮味。同埋胡椒粉嗰啲味咯，我食到冇啲腥味。而家咧古老當時興啊，好多茶樓咧都復古推出翻呢種咧現場蒸好，客人攞。咁其實咁樣咧，對餐廳可能成本會稍為高啲，因為你落單佢先蒸。咁樣咧佢你客人要幾多蒸幾多咁喺雪櫃攞出嚟啊嘛。呢種咧成本係會高啲嘅。咁但係咧客人咧就喜歡懷舊食翻呢啲，因為仲會記住以前飲茶咁樣樣噶。推車仔，咁喺香港咧仲有個茶樓咧，專門推翻推車仔。推車仔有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而家餐廳啊越嚟越窄，你推車仔係好難㗎。咁啊有啲啊做翻個樣啊推下車仔，或者攞個籃咁攞出嚟咯。好似香港啊，倫敦酒樓都係咁樣推車仔嘅嚇，但我唔係好記得有香港觀眾話俾我聽，因為以前阿叔帶我去食過。咁但係咧，好似咁樣蒸好預先蒸好去攞嘅咧，就越嚟越多㗎啦。客人都喜歡呢一種，有一種咧任你揀嘅感覺，就唔似話對住張嗰個冷冰冰咁樣嚟點嘅。廣州就最多，好少會現場攞嘅。因為佢容易開店啊嘛，咁樣你而家咁樣咧，好難開店㗎。即係佢係即點即蒸，但就會即係精細啲。係感覺上會再精細啲，同埋價錢可以做得再低啲嘅。因為你叫你先蒸嘅啫嘛，有乜嘢啫？唔會多咗煤氣都叫先蒸。咁都唔係嘅，唔係嘅。你食物對比煤氣係個價錢唔會同㗎嘛。同埋佢啲水表有煲好，或者佢個爐一路開住蒸嘅，有客人點佢先係蒸一輪咁噶嘛。愛群呢度咧，一方面就係老茶客過嚟食啦，街坊啊叔叔咁樣啊，先頭仲有支
燒酒、米酒添。第二就係現場蒸好，你再攞，咁樣攞住係好需要呢種儀式感嘅，特別好食嘅覺得，因為以前係咁食，而家冇啦，冇先覺得矜貴。中山有兩同埋仲有佢哋嗰啲點心咧，都唔會話千篇一律㗎，自己嘅特色嘅，蒸個麵都有，又或者個粥咁樣，個粥正常呢個啊，係呢個南瓜呢個係好少見到，幾乎冇啊廣州，因為佢嗱你試諗一下，佢如果係你點單佢先蒸嘅話，佢要幾大個爐，蒸幾耐，同埋個師傅要幾識得把控火候先咧，因為每樣嘢都係可以錯㗎。係啊，啲時間每樣都係唔同嘅。有廣州就冇糯米飯就變成飯咯。係啊，鳳爪排骨飯咯。其實好食啊。好食，但係其實個原理都係你落單啊，咁佢咪攞個蒸好嗰個飯，擺啲鳳爪排骨上去咯。排骨底下燉飯，搞呢間酒樓最好食其實。實在虛憾，嚟到而家差唔多8點已經坐咁，好彩今朝一早叫老婆起身啫。如果唔係又唔使食㗎啦。佢裏邊就係咁嘅，咁都唔係好多位嘅喎。我買隔離仲有呢邊，咁都係我哋之後坐嗰度好啊。呢度仲有位嘅，咁舒服啲，超正。呢種環境咧就係細個阿爸帶我哋去飲茶嗰種感覺咯。以前係會推車仔以外咧，而家因為始終鋪租貴，梗係想擺多2張台㗎嘛，咪冇咗推車仔，其實就咁解嘅啫，冇咩其他唔好嘅原因。老婆咧就叫我攞個牛仔骨滑鳳爪，要睇下先啦嚇。連鴨腳扎都有喎，好少見得到。我哋最後咧就以呢個鳳爪結束啦。牛仔骨都冇啊！牛仔骨都冇啊！今日好火爆。係啊，原來嗰個係燉雞飯唔係燉湯啊。講緊先頭嗰個燉湯唔係燉湯嚟嘅，蒸雞啊。係啊，蒸雞燉雞飯。細隻嘅，最後一盅啊！仲要最後一盅啊，係啊！即係佢講個飯，佢唔係講呢個。即係唔係太飽嘅，因為中山人係幾有趣嘅，就係佢大多數都好中意朝頭早食飯嘅。我哋上次去港口鎮都係啦，朝頭早食飯，都幾好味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係17蚊，冇錯。仲有粒花生添，佢唔算好大隻，炸到唔算話好腍，但係咧又唔係話咬唔到嘅，控制得個火候都幾好。你哋呢度仲寫住，星期一孫中山誕辰紀念日，但係佢意思因為孫中山誕辰紀念日係11月12號嘅，好似星期4愛群日，佢意思應該係孫中山先生應該係星期1出世嘅，跟住星期4係愛群日，呢2日咧就有得打折，節假日除外，咁今日係節假日嚟嘅，即係週末嗰啲就冇。咁啊，如果唔係星期1、星期4嘅話咧，就星期2、星期3、星期5都送紙巾，係咁理解，夠晒念夠喎。孫中山先生誕辰紀念日嗰個星期1都有特價，而唔係只1年淨係做1日，怪唔得佢咁火爆，抵食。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，不過強烈建議大家早啲，一定要早啲，早到好似我哋咁就啱嘅。同埋我哋嗰個位咧，而家有人喺度執緊啊！一起身即刻俾人搶咗啦！嗰度仲有一個位咯，唔知阿叔叔係咪已經埋咗單？坐外邊就係咁嘅情況嘅。裏邊舒服啲，裏邊起碼有冷氣嘅，但係戶外就空氣流通啲咯。呢度都有啲小食賣下嘅。不過茯苓糕係佢哋中山特產嚟嘅，米仔頭糕即係茯苓糕。多遊客嘅，嗰啲遊客梗係慕名而嚟㗎啦。飲茶我相信佢哋都試過，但係諗住有冇咁有特色嘅咧？呢度係其中一個咯。可惜呢度做緊工程啦，哇！但係一樣都係咁火爆喎。
前邊嗰度行下，去市場買啲餸。講下計劃先。咁啊，因為咁早我哋飲完茶咧，就可以中午食多啲好嘢，亦都趁住而家高速公路免費，咁我哋咧就打算去南沙。咁啊，南沙咧就一日食海鮮啊頂㗎啦。都係14鐘啦，嗬。咁同埋我哋可能去會旺角鎮嗰度行下嘅，唔好聽以為係鎮，嗰度啲高樓大廈都不遑多讓啊，同珠江新城對比。咁我哋先嚟行下個市集先咧。市集咧喺中山嚟講咧就數一數二咁大咧，另外一個應該叫大江墟嗰度亦都係好大嘅。呢個我哋上次嚟行過，今次再行下，有好多雞鵝鴨賣嘅，我記得係。同埋我哋想買菠蘿。所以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嚟嘅，通常啲墟咧有2種開法嘅。第一個咧就係節假日啦，即係週末啊嗰啲啊。咁第二個咧就農曆嘅。番禺嗰邊咧就多農曆墟，中山啊、順德呢啲咧就多星期日墟嘅。趁墟有咩賣咧？賣花，仲有蝴蝶蘭賣喎。識種嘅高手玩家，佢自然咧嗰啲蝴蝶蘭咧就可以種到好耐嘅。仲有米仔蘭，應該冇講錯啩。呢個應該叫麥蘭啊。會有一個飲茶嘅地方喎，好多喎，新開㗎。咁啊係，附近都好多嗰啲茶樓啦。自然講明個客源夠多。飲食都緊要嘅。係和盛美食，好名，針都好特別啊！唔係嗰啲預製嘅，呢個金渣蝦餃就差唔多，豬雜粥仲有，又或者紫薑骨，同埋朝頭早一早食乳鴿，不過呢啲應該唔係朝頭早食嘅。同埋星期一到星期五節假除外嚇，8節到7點鐘開門。咁呢度就闊落啲啦，同埋有得食飯咯。窩果我哋喺南寧啊，唔係南寧，喺柳州食過，仲有藍莓，哇好多25，有啲係45。45蚊係一斤啊！一斤，但係呢啲要洗乾淨先得喎。仲有好多水果，芒果、大芒果嗰邊就呢就細芒果，屋企嗰啲食晒未啊？呢啲都大隻喎算，呢啲都大隻。買有開車梗係買啦。買啲紅色咪夠熟啦。有一啲就熟咗頭。我哋有冇帶刀嚟？咁咪等人可以食。可以，陣間我試下。夏天已到，所以咧好多西瓜賣嘅，開始有西瓜賣啦。咁都係蜜瓜嚟嘅，圓嘅，就唔同我哋平時嗰啲長條，叫香肉菇蜜瓜。7蚊雞，1斤8兩幾。買咗4隻芒果，抵食。陣間翻食隻芒果先。夏天已到，一真係夏天咧就有水果見到，同埋中山係好多水果㗎。有大火龍果咧，幾大個火龍果？呢種咧個火龍果咧睇上去咧，仲有少少巢皮嘅咧就夠熟㗎，乜唔熟都唔會太難食嘅，睇人喜歡嘅啫。仲有百香果，番禺特產，好多西瓜。同埋百香果，人都幾幸福喎！至少住喺呢度附近咧，你可以去飲茶啦。咁啊，同埋咧呢度係可以開摩托車嘅，即係香港會叫電單車的東西啦。呢啲我哋會叫女裝車，即係點咧？女士啊，以前開摩托車咁樣騎住唔好睇啊嘛，就係用呢種嘅，咁啊好斯文咁樣，所以叫女裝車。而家其實男士都會開嘅，飲個茶買下餸，其實每個人喺內地咧都係咁樣嘅，唯一唔同嘅咧就係你食乜嘢咯，同埋佢每日有唔同嘅變化，就最開心。咩薑啊？呢個叫咩薑？紫薑啊？紫色㗎嘛，唔係咩？4蚊半。高粱真係唔識。嚟到中山就見到好多唔同嘅嘢，產品咧其實去到每個地方都可以唔同。有好多咧，亦都係差唔多嘅。咁啊，因為貨物啊運送嘅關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其實內地嘅物價其實係可以做到好平嘅。譬如話譬如話廣東養豬咁，其實佢唔係好叻嘅喎，但係佢湖南養豬就叻啦。廣東種菜唔夠海南島運過嚟，咁自然佢物價就會平㗎啦。
咁啊呢度個咧就物價平造成嘅原因嘅好處咯，大家就可以食多啲唔同嘢啦嘛。啲蘿蔔咁都係喺外地運過嚟嘅啫。雖然我哋喜歡本地更多，因為外地咧佢可能會有啲催熟劑，咁但係起碼有。如果以前嘅話好矜貴啊，食個芒果依家7蚊雞4粒。中山仲有一種名物就叫做臘腸，咁啊最出名嘅黃埔咧就近順德嘅，我運過嚟呢度賣咯。黃埔臘腸佢就會短啲嘅，呢個已經算好長嘅。仲有苦瓜呢種係本地嘅，佢唔係喺開平嗰邊運過嚟嘅。好多水果賣，一路行一路都係水果，就有番石榴，又或者大蕉而家啱上嘅。佢會叫奶油蕉，即係食起好似奶油咁啊，4蚊一斤。香蕉咧，翻到南沙就靚嘅噃嚇，我哋真係可能去南沙行下。香火蕉4蚊一斤，好多唔同種類嘅。狗狗賣添，下邊嗰隻貓咪喺度表演緊雜技，狗啦，兔仔啦，狗啦。嗰啲狗得意啊！係後邊嗰啲啊，土狗仔。土狗啊！跟住嗰隻就望住你講嘢啦。呢隻？嗱，呢隻望住你講嘢。呢隻好高智商㗎啦。好醒目㗎。我知道咩事啊啲。貓咪，哎呀！佢望到你，嗰隻啊想走出嚟啦。香蕉咁啊芋頭定香蕉咧？個根，香蕉根，真係未見過啊！斤半都唔算太離譜啦。買今晚食，好，呢個係節瓜。都幾新鮮。翻到廣州啊，成日睇啲物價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度。我哋一個理論係點咧？聚處啊，出處啊不如聚處啊。咁啊，廣州咧就叫聚處啦嚇。咁啊呢度咧都算聚處，但係唔算廣州大咁嘅銷售量。所以我哋會睇到有啲當地產嗰啲唔計啊，有啲要運過嚟嗰啲蔬菜啊、水果咧，其實真係廣州嘅，因為有咁大嘅消耗量。比如好似蕉咁。蕉當地都有產嘅，南沙都有產嘅。南沙同中山運過去需要時間差唔多嘅啫，都係廣州平啲，1蚊幾我哋都見過。包括呢個節瓜都係，而家呢個價錢可以賣到1.2蚊㗎，咁呢度要1.5蚊咯。1.5蚊都唔係貴啊，唔係話食唔落啊，食唔出手。咁但係真係廣州真平。買餸方面咧，你要花費嘅錢咧，其實並不多。咁咧，我哋咪遇到一位觀眾，即係喺嗰度睇人哋酒吧嗰度咧，傾咗好耐。咁人哋太多細節，我哋又唔講啦嚇。佢哋都話確實真係好平個物價。即係呢啲啊，唔使驚話冇好嘢食咯。大西瓜，後邊嗰個芒果5蚊一斤，不但止喎，仲要多喎，價錢又唔係貴喎。南瓜苗嗰啲應該係5蚊。呢度大多數咧，呢個墟啊，大多數都係一個賣蔬菜同埋水果嘅，肉類會少啲嘅，咁啊仲有啲日用品咯。肉類咧要喺室內賣嘅，固定咗佢咁樣嚟賣嘅，因為咧即係怕擺得太耐唔衞生啊。蔬菜就冇所謂嘅嚇。有燒豬啦，同埋呢個牛雜。另外㗎嘛。哦。香港咧，佢原來係啲骨係同啲肉係黐埋一齊。哦。好笑啊！骨肉要分離，呢度就骨仲重啲啦。哦，明白。佢啊仲有好多啦，新會陳皮、小青柑，係啊，呢度個新會都唔係好耐嘅，好香啊！呢仲要唔係靚嘢嚟嘅，唔係好貴嗰啲嘅，28蚊，浸水飲咯，可能係唔皮的功效。哦，呢個65蚊一斤，你有南瓜，即係可以買啲年份近啲嘅，佢平好多㗎。炒瓜子咁呢啲係外省運嚟嘅，赤峰大瓜子18蚊一斤。赤峰大家知唔知喺邊考啊？大家我梗係知啊。即係有揾好食要食啲有
水分就喺氣候季節咯。年尾嘅水分就足好多噶嘛。打算買蕉，3蚊一斤，呢啲又冇催熟劑。有腸粉食啊！呢度幾舒服啊，住起身。你唔使話日日都去愛群嘅，嗰度人太多。就算樓下都好多呢啲早餐檔啦，幾蚊雞就食到嘅。去旅遊啊，你唔一定話要去一啲大山大嶺啊嗰啲，山古嶺嗰啲咧。City Walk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我哋最喜歡城市旅遊。後邊仲有好多樓盤，仲要小區管理，幾好喎，幾舒服嗰種感覺。中山就可以俾到你呢種感覺咯。物價又唔算話好高，咁買餸咧就唔夠廣州平咧。廣州真係好平，平得好離譜嘅。廣州真平㗎。係啊，我哋去過咁多地方，除非當地有生產、有出產嗰啲，如果唔係廣州係好平。喺廣東入邊咧，係啊，即係除非你話去到譬如話從化嗰村裏邊，你村民去買荔枝咁，梗係嗰啲平啦，係人哋自己唔係㗎，自己食嗰啲係平嘅。我有個同學就係朋友啊，係啊。自己上樹摘嗰啲荔枝，咁其他嘅物價咧都係廣州平嘅，咁啊但係其實都唔係貴得好多，唔係貴好多嘅嘢。咁啊住咧就平好多啦，平得多得多得多。廣州譬如你話買到1萬蚊嗰啲樓，譬如我哋去芳村見到啊，早排都同大家睇過㗎啦，2萬蚊就已經係等同於呢度8000至1萬之間嗰種咯，全部講緊二手樓，爭一半。比較貴嘅樓價，我哋近期經常出去外邊就睇見附近啲樓價。之前有去過三水咧，而家係中山。中山咧就香港人會更喜歡啦。係近香港啊嘛。係更近香港。如果我都話，如果你話譬如係廣州，你嫌人多。但係你又要有咁嘅醫療啊，又要有咁嘅物價，又要有地鐵啊方便啊，又要有中山呢種休閒嘅生活嘅，就係佛山。冇錯，就係佛山。係啊，佢係屬於一個比較中間啲嘅，相對中間嘅。冇錯。佛山起碼有3條地鐵線啦，就係咁啦。啲嘢食又好啦，再唔夠你去順德又得，但係再冇資格去啊。即係佢就冇話廣州咁多人啦，咁啲路又有單車路啦。係，仲要係啊，佛山咧，佢哋嗰啲電雞冇咁瘋狂㗎。中山呢度都唔瘋狂，其實係廣州同埋深圳嘅。係廣州、深圳。廣州、深圳嘅，其他都還好。我哋去過咁多城市，呢度起碼佢會讓你同埋睇你，係啊。廣州趕時間啊，佢哋。嗰個地鐵啊，即係嗰啲旅客量啊，哇，多到話非常多。我哋廣州塔啊，睇見幾恐怖啊！哎，好彩我哋冇去啊！我哋好在係飲早茶，仲有咧，北京路都係好多人㗎，晚黑啲後生夜晚出去，我哋中年半退休生活咁啊，好似所以就早去。係啊，你就如果你譬如你喺廣州，你話5一嚟啊，你又唔想同人逼，你去北京路啊嗰啲，你就早啲去，冇錯。早啲去。哇！晚黑啊，地鐵都趕唔到啊！仲喺度學緊寫字添喎。你觀眾就唔需要啊，當然，但係都睇下當地咧。呢啲係技術工種嚟嘅。即係時薪啊，1個小時啊。咁啊，20到23，即係工廠嘅呢啲。咁啊，有啲平嘅16咯。咁啊，有斷日計啊，220蚊一日。220蚊一日，化妝品盒。專該整嗰個盒，全部都係招工嘅，咁啊要招工就喺度貼街招就得佢，好方便。因為佢哋呢啲招工咧就唔係長工嚟嘅，都係短工、日結嗰啲嚟嘅。手嗰啲工啊貴啲咯，係啊，淨係出力嗰啲咁咪平啲咯。又嚟睇下我哋啲戰利品啦，呢個係7蚊，我記得。呢個幾錢啊？4蚊。4蚊，但係佢係大呢種嚟嘅。好重嘅一啲嘢。好鬼大個。平時嗰啲係一半嘅，摸落去
誒話時話，其實唔使喺依度買喎。如果去南沙，係啊，我哋都係去南沙，不過冇所謂平咧。啊！呢啲嘢南沙蕉係應該會平係啊，過中山。其實以前中山都係種蕉嘅，中沙南沙黐住啊嘛。嗯，不過南沙啊就保護嗰個環境可能。係就保護多啲。係啊。咁仲有呢個榨菜2蚊就唔講啦。我哋攞個芒果上去食下，攞個熟啲嘅。到食芒果時間，哇！嗰把刀仔夠唔夠切㗎？切唔到啊，比較難。冇，你切開個皮咁樣反起佢應該得嘅。就冇計啊，慢慢撕落去啊。慢慢撕開啲皮佢咯，係啊。只能夠撕啦，切都唔好切啊。因為大嗰把刀咧？大嗰把刀俾嗰個鐵路局收咗。哦。上次我去長沙嗰時唔記得攞起，去到火車站收鬼咗啦，俾佢。哦。地鐵都冇收啊！地鐵都唔超標啊！嗰把刀仔。地鐵。佢幫你量好晒，佢話唔超標，咁啊然之後幫你封埋，佢都唔保證話你可以帶得上鐵路，但係鐵路就話直情帶唔到啦。咁啊，依一把就出國都得㗎啦。呢啲就上飛機都得啦。去香港啊，你去上次馬來西亞乜鬼上飛機得㗎，呢隻就。白雲機場都冇收就冇事白雲機場都冇收啊！去到亞航，即係馬來西亞一次都試過冇收。咁你去香港咪坐高鐵坐乜鬼唔會收呢啲啊？簡簡單單切個水果食下咁解。係啊，但係你唔好要求咁多咯，即係只能夠好過用手夾咁啊。咁啊切個西瓜咁你都勉強西瓜都得。切過一次。哇！咁你慢慢搣咯嗱，咁嘅就只能夠。咁你有咩計啊？買多把刀先得嘅，但係如果你買咗啊，次次都唔記得攞起啊！太大。太大唔得嘅。擺架車咯。係，擺架車就得。觀眾如果喜歡自駕遊嘅，我相信應該都會擺把刀喺架車度。其實我哋都唔玩得精啊。有啲人玩得仲精。去啲細佬嗰啲去啲山溪裏邊喺度野炊啊，或者帶啲食物去咁咯。係啊，從化咩嗰邊啊，同埋好多㗎，清遠啊嗰啲喺啲溪入邊。遲啲熱啲又可以去嗰個從化嗰度嗰個咩啊？古鎮啊，朗頭啊，叫咩啊？我唔記得。溫泉。熱啲先去入浸溫泉。繼續切緊芒果，等等先。係，得啦。慢慢切。慢慢切。終於處理完成，好靚喎。好靚。哇！我平時批芒果都係咁。哇！呢個全部都我食啦。你食啊？喂，一人咬一啖咁鬼核突。係，又唔係未食過嚇。差甜唔甜？超甜。甜，但係唔係超甜。反為唔係超甜。中上。中上。未算甜到漏嗰種，但係幾舒服，即係唔係話好流嗰種感覺。可以啊。可以。可以。有時太甜並唔係好事。如果豬腰芒好食定佢好食啊？豬腰芒好食，但係豬腰芒一啖咪咬完啦。豬係。呢個似似地嗰種水仙芒，但係又冇嗰種咁淡。好食。啲味道濃過水仙芒。水仙芒。嗰啲係做甜品啫嘛。嗰啲做甜品嘅，嗰啲冇味嘅嗰啲水仙芒。最好食係豬腰芒。係。因為其實越細咧就越香味越濃嘅。咁啊，但係豬腰芒一啖咁多，就係咁啊。哦，過癮。出到嚟旅行咧，就係有呢個開心嘅地方。係啊，即係你唔一定話去同人逼㗎。哇！我睇見啲人咧，千祈唔好去爬山啊！逢節假日啊，上又唔係，落又唔係，排隊又等纜車。去一個華山定咩山，你要咩？你等纜車。排隊去洗手間啊！係啊，廁所又冇得去。唉，我真係舒舒服服啊，飲下茶啊，去邊度食個海鮮啊，邊度食個煲仔飯嗰個。尤其係大節日咧，反而城市旅行可能仲好。我哋有幾個地方都以為可能會好多人，不過琴晚算多人㗎啦已經，但係唔會行唔到啦。爬山啊嗰啲就平時去咯，冇咩人嗰時去。係啊，嗱，好似琴晚咁，琴晚算多人啦，但係你係隨時可以，我唔行我走啊，都係仲做得到啊嘛。餃子啊！深圳嗰個咩小梅沙嗰啲啊，誇張到，唉，即係
係嗰啲海灘可能仲好少少，因為有咁闊啊嘛。係。爬山千祈唔好滯。嗱好啦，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，我慢慢嘆個芒果。我哋小組休息之後，大概10點半左右啦，就開車去南沙。咁啊，食唔食到嗰間就冇乜所謂嘅。我都想去旺角睇下。係跟住去旺角鎮睇下。因為旺角我未去過。去啊！旺角應該南沙入邊比較發達嘅一個地方。好多樓盤咯。即係現代化高樓大廈係。現代化。係。好，下集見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。拜拜。